group 即係屌到我，都好嘅。浪大廚，浪哥大廚。我公到交咗份 full report。我 full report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嗱咁跟住批晒先，跟住就拎咗去食咯。Minecraft cake 啊有冇諗到 James 出嚟攞嘢㗎 ！Thank you。我開頭真係以為係洗衫，之後我就覺得你個表情勁奇怪，你就小心。可能間房啲啊嘛。而家出去 bath 揾 Sophie， 有冇做嘢啊？你型嘅冇？你唔想出鏡啊？我哋而家買咗嘢去 picnic。咁我哋 fail 咗一批 pancake， 好似麵包嘅質感，佢仲係似緊士多啤梨。好邪啊！震晒。啊唔係喎，好似有啊！好靚啊！哇 ！Oh my god！ vlog 呢個色咁靚嘅，唔係呢個係 vlog， 我以為係腳步聲添。哇！臨走前一個醜樣嘅 Peppa Pig， 你仲要特登整到佢醜樣啲咯？睇，OK， 拜拜。今日巴士站係夜晚嘅巴士，而家準備過橋啦。呢個就係每次黃德義嚟揾我會行嘅一條橋。其實幾靚嘅，咁靚嘅，嗰啲太陽仲未完全落山，我哋已經好攰好攰啊！哇！原來勁遠嗰度有條橋嗰度。月亮啊！哎呀，封唔到添。OK，cute，so cute。哎呀。Dream。食當當有食餅糖嘅地方。呢個咁樣都係8磅幾。幾香。係咯，8磅幾，好正，係好好食嘅。好啦，我先。いただきます。發覺我每次嚟剪片我都唔記得做 vlog， 哎呀生唔錯，因為就會超專心落 Insta 咁樣，所以我而家臨走先記得要 vlog， 我而家已經 sign out 咗啲電腦啦，勁慘！我每次諗住錄我都唔記得咗。anyways 而家去開 Compass 會，最後一個會，仲有勁多，完全唔記得咗飲。呢個令我諗起當嘅頸鏈，哎呀呢個。所以你食唔食嘅？邊個食㗎？要識。佢放唔到啊！拍緊要識 MV 嗰個。屌啊！又好拍。9點9點喺英國定香港？有國泰唔係，啱啱喺 LinkedIn 度睇到國泰 po 咗。啱啱好咯。屌你個咁 premium 嘅屌個。premium。喂下我 shader 啊！我今日係嚿廢膠嚟嘅。真係好靚個 shader。謝謝你，謝謝你。
拜拜，多謝你貢獻啷哥。洗劫咗啊！你哋洗劫咗開啦洗潔精。可唔可以就係床褥啊？咁又真係有啲難度嘅。開咗靚啦已經，又靚。你有冇 cap 啊？咩啊？你有冇 cap？落妝啦！ Yes 落妝，落妝啦！你都冇化妝啊！或者一個錯誤嘅示範啦，大家當睇唔到。你知唔知我最新紀錄啊？書哦，食嘢。食嘢。跟住咧，唔望啊！我凌空啊！凌空，佢都避咗鏡頭。凌空啊！嗯？哎呀，好靚啊！我上次行過啦，行哇！過哦！好唔順啊！啲花園都係喺度麻麻雀。係啊係啊！個畫面嚇，高煙塵好多。好煙塵啲咩？到短袖衫，佢都唔着短袖衫嘅。咖喱豬皮魚蛋，嗰張台係啱啱又打咗牌好耐。O Cam T 全部都係瞓覺衫嚟。媽咪你玩我哋 O Cam 啊！哇！打喊路啊仔！哇！同埋呢個你睇下佢曬得幾開心。叫做 green peppercorn。哦，即係呢啲一粒粒嗰啲。係啊，羅望子啊。我好似記得咧，我之前去邊度 Copenhagen 佢有落呢個落去個 beef tartar 度咯，跟住佢咧係會有啲咬合，即係食落去有啲雜雜聲咁咯。係咯，佢係胡椒黑。晒咯。Hello，佢坐得好有禮貌喎。你睇隻手。明白。阿子。阿豬。哎呀，得意啊！阿豬。阿子。阿豬。你都言語咧，不豬。啊？佢係咁講嘢，但係冇聲嘅。咪不豬。阿子。打佢。哎呀！好啊！好搞笑喎！新牌。鳳凰牌。咦，係咪要拎個新盒啊？唔知。定唔係啊，唔好用翻個盒住啊。哇，清一色啊！咁樣點收豆腐撈？係又好似怪怪地。好怪喎！咦，我要開始篩啦。